各位老友記，嗱，之前咧 Andy 咧一路都未拍咧保利朗月170，因為之前我哋成交緊咧都係119同埋139為主。咁其實咧保利朗月其實仲有隻大面積172嘅，咁亦都係賣得比較好。依家咧我哋身處佢嘅樓下嚇，咁大家會見到啦，保利朗月呢幾個字好精神㗎啦。入到嚟之後咧，我哋而家身處嘅係一座位置，咁基本上嘅話咧，呢隻172平方都係獨梯獨戶，而且發展商賣得比較好嚇。基本上依家我哋身處嘅一棟嘅東邊戶基本上清貨㗎啦，咁西邊戶咧仲有選擇，價錢方面咧18500嘅。咁咧我哋入到嚟呢個位置咧，你會留意到咧佢同我哋上一期拍嘅139平方好類似嘅。入到嚟啦，呢度會有個前廳位啦，咁然之後呢一度亦都有個迎看松去迎接你。咁入到嚟之後咧，你會見到咧呢一度係用一個中式嘅一個酒店式嘅設計，咁亦都係用咗啲岩板啊嚇，呢啲唔係大理石嘅，純粹岩板嚟嘅啫。咁然之後咧，佢會亦都會見到咧，呢個酒店式嘅大堂，亦都係用一個咧引石，係啦，我哋叫做設計上叫引石，去引翻你入嚟呢一個搭電梯嘅空間。咁呢個位置嚟講咧，咁其實亦都係獨梯獨戶。佢交樓標準嚟講咧，亦都係奧迪斯嘅一個 lift，同139平方、119平方嚟講咧，都差唔多嘅。咁基本上嘅話咧，呢部 lift 我哋入到去咧嗰個情況咧，咁你大家可以睇睇，咁就好似139平方咁靚仔嘅。賣個廣告先，我哋嘅 YouTube 主頁上面咧有條 link 嘅，大家可以 click 翻入去，入邊咧會定期更新翻唔同嘅路線嘅一個睇樓團，有興趣嘅朋友記得留意翻啦。嗱，依家咧我哋出到嚟咧睇呢間172平方先梯獨戶嘅設計嚇，獨梯獨戶嘅話有咩好講咧？個個都係話大面積獨梯獨戶嗱。睇下細字位嗱，大家睇一睇啦。咁基本上因為保利朗月咧，其實佢樓價佢唔算話太遠啦。咁你會留意到咧，發展商呢個 L 型採鋼玻璃咧，其實唔係做到落底嘅。佢呢啲位置其實係包晒石。咁其實如果落底有咩唔好處咧？你隔離屋其實如果呢度啲鞋擺得亂啲，你就一睇落嚟就睇得晒。咁基本上佢呢度隱私性，因為抬高咗，係啦，咁就會好啲。同埋一樣嘢，你基本上好似擺呢啲凳咁樣喺度啦。咁其實咧唔使話日曬啊嚇，咁亦都係好好。咁側邊嘅話其實有預留一個插蘇位嘅。咁基本上咧，我哋再睇埋啦。嗱，其實發展商交樓標準雙子木門啊，你會見到咧呢啲全部都係配晒石材嘅一個設計。咁然之後燈牌下邊亦都有個燈帶位置啦。咁其實顯得高級嘅。呢道門係一個裝隔門。造價成本已經去到18000㗎啦嚇，咁基本上嘅話，大面積亦都有個好處咧。發展商大家都知㗎啦，住大積嘅朋友咧，通常咧都中意睇風水，佢就唔中意一入到嚟全部咩都見晒。咁基本上嘅話咧，學翻發展商咁樣擺翻個馬道都工程嘅牌啦，咁係非常之有意境嘅。咁我哋再出翻嚟睇翻呢個廳啦，哇，其實非常之正嚇。講緊睇電視嘅距離已經係有7米。咁如果咧，你話139平方嗰隻嘅話，保利朗月嘅話係打咗間房先可以做到呢個效果嘅。呢度係唔需要係打咗呢間房。咁基本上呢度嘅話咧係4間房2個套廁。我哋睇一睇咧一間套房先，咁啊同大家再睇一啲細節位。嗱，呢間套房咧 Andy 過得幾好嘅。咁其實你要睇翻咧，大家揀單數定雙數樓層。露台呢個露台對出嘅擺法係好唔一樣噶嚇。咁其實咧放翻老人家住咧會比較舒適啲，因為平時老人家早起身一行出去就係㗎啦。咁之後咧，我哋再睇埋咧，嗱，佢呢間套房咁其實個套廁其實咧並唔係黑廁嚟嘅。咁如果你話對比139嘅話咧，咁其實呢個位置亦都係一個黑廁嘅存在啊嚇。咁基本上嘅話，你平時咧留間房俾啲客人又好，或者係俾啲老人家好咧，咁其實佢自己呢度搞晒，佢就唔需要咧行到去公區嘅部分，亦都需要即係大家嘅私人密度會再高啲嘅。咁咧，我哋再行翻出嚟，再睇一睇呢個露台個設計先。嗱，首先啦，我哋可能喺呢一邊可以感受下，嗱，呢個露台本身唔計6米高嗰個位置已經係有7米，咁基本上我哋而家喺呢個感官度，我哋直接望翻內園嘅話咧，係非常之舒服嘅。咁因為而家出邊有少少風雨啦，咁其實咧，我哋再咧，如果大家係睇翻咧，嗱，呢個景望翻右邊嘅話咧，你而家見到咧，呢度係有啲車行緊嗰個位置咧，就叫做喜灣道。咁如果係向喜灣道嘅話咧，呢個樓盤貨源仲有一揀。但係如果你話，想偏向翻東戶入翻嚟嘅話咧，喺呢一棟已經冇晒貨㗎啦。咁你亦都可以揀其他棟數下。咁有興趣嘅細緻嘅，可以問翻 Andy。咁你會見到咧，呢啲大面積嘅話，基本上係非常之靚仔㗎啦。嗱，發展商用咗呢啲玉石牆去做一個襯托。咁你基本上個感官效果係非常之大氣，最正嗰樣嘢係咩咧？呢隻隻係啦，亦都係同樣咧有南北對流嘅大設計啦，採光窗夠啦，同埋咧我哋可以再睇一睇咧，感受一下呢個廚房嘅細緻程度。嗱，攝影師姐姐企翻嚟呢度，
嗱，其實咧有好多朋友咧都會問 Andy 啊，之前我哋過嚟睇樓啦，咁其實咧佢就話：喂，其實呢啲位置點解發展商唔做埋排櫃喺入邊咧？咁其實大家諗一諗，如果你住咗呢啲大則，你平時可能食早餐嘅話，你唔想呢張飯台係啦，呢個百人餐台嘅空間呢度食嘅話咧，可以點樣咧？咁其實你可以搬翻張凳嚟呢度，咁你呢個位置你啱啱好可以伸到隻腳入去，咁佢就唔會咁尷尬嚇，咁嗰張台就唔使成日抹。咁至於啦，廚房嘅部分嘅話，個細節係邊度咧？其實同119、139一樣，加樓4件套，但係唯一一個分別係咩咧？嗱，大家可以睇睇咧，保利細節做嘅程序嚇，你會見到咧，其實佢呢度趟門啦，咁其實入邊係有沙嘅，係啊，佢唔係純粹玻璃，咁唔係純粹嘅玻璃有咩好處咧？基本上你啲手指印啊嗰啲就冇咁明顯㗎嚇，整咗落去之後，咁咧我哋再睇埋呢間房間嘅一個空間啦。嗱，呢間房最細嘅一間房，咁你見到啦，呢邊我哋有個 L 型嘅位置，你可以做櫃，跟住呢張床米5床。最主要今日同大家睇呢間房係睇咩咧？睇一啲細節位，過一過嚟。嗱，其實咧嗱，我哋嗱呢座窗打唔開啦，但係咧我哋可以望翻落去呢一度。咁其實咧，你如果係揀雙數同單數個分別咧，就個露台嘅左右兩邊唔同啦。你會見到咧呢個窗望出去咧有個石位嘅，基本上我哋望咗下邊嗰個露台嘅話咧，只係望到佢外圍嘅部分。咁樓上望翻我哋買嘅單位嚟講咧，其實個效果都係一模一樣嘅。所以你會見到咧。點解保利朗悅佢嘅細節位程度做得比較好咧？同埋大家講多樣嘢啊，好似依家呢一個電子控制咁樣，其實佢係植入咗智能家居嘅。咁依家係用普通話控制，但係發展商嘅講法咧，佢呢個位置亦都係可以轉做粵語。咁基本上我哋溝通起身咧，就唔使話咧，好似其他發展商咁樣一定用普通話。咁下次嘅部分冇咩特別㗎啦，咁基本上都係意象式嘅設計啦，同樣用咗一個趟面嘅設計，極窄啲框嘅一個處理啊嚇。咁你同埋咧，你可以留意埋呢度嘅一個門襟石位。咁基本上嘅話咧，一般嚟講會有個門襟石會晾高嘅。呢度係做咗一個少少斜微嘅設計。呢啲細節位嘅話係你見到豪宅做出嚟嘅一個細節程度係做到幾好嘅。咁另外咧，我哋再睇埋呢間係啦，向北向嘅一間房間。呢間北向嘅房間咧，其實最細已經有12個平方。係啦，基本上你擺咗張米3床，然之後呢度做翻個書台同埋一個衣櫃咧，完全夠位。採光嚟講咧，效果係非常之好嘅。嗱，至於我哋睇埋主人房嘅一個空間設計啦。嗱，主人房嘅空間設計，我哋先睇咗咧主人房嘅下設，其實有個細節位要同大家講嘅。嗱，我哋望一望呢邊，咁基本上嘅話咧，呢一度係企缸、浴缸係並排咧，企缸咧就喺呢邊啦嚇。咁基本上你會見到啦，呢個細節位係非常之多。首先我哋會見到啦，洗手盆對出嚟呢度個鏡櫃打開非常之正，女士最中意啊！呢啲全部都係交流標準，你掛嘢又得啊，化妝啊，呢啲全部都係喺晒度。最重要係咩咧？我哋會睇多一個面板。嗱，基本上佢兩間套房都好咧，佢會多咗個面板嘅設計。大家去睇睇，就係呢個面板啦。呢個面板嚟講咧，淨係放主人套房同埋嗰間客房會有嘅。你見佢照明啊、暖房啊，甚至乾燥功能都係非常之好嘅。尤其咧，我哋去到回南天嗰陣會點咧？掛水。咁你撳咗呢個乾燥咧，呢個廁所咧就爽噶啦。咁基本上嘅話，呢間屋嘅話咧，呢間主人房嘅設計亦都係非常之靚仔。你再睇到樣嘢，嗱，佢亦都係預留咗一扇窗俾你，你可以做張書台又得，化妝台亦都夠嘅。女士嘅衣帽間，男士嘅衣帽間，佢就擺咗門口呢度。咁當然啦，設計上我哋可以再調動嘅，但係你見到個空間係非常之誇張。你見下呢張床先，俾大家睇下咩叫大宅，一張2米嘅床，淨係個床 pan。係啦，咁已經有去到4米，係啦，咁然之後大把位，咁包括我哋而家行緊 Andy 最企緊呢個位置一個窗台位，沿住 L 型窗邊，亦都係一個大型嘅窗台啊嚇。咁基本上嘅話咧，同埋大家講多一樣嘢，呢個窗台其實仲要係咩咧？朝頭早嗰陣，佢黐咗啲防盜膜，但係當然你夜晚開燈嗰陣就會好似寫字樓咁樣啦。咁其實夜晚就會俾人睇到雙層隔音玻璃嘅一個設計。最重要係咩咧？佢房間嘅一啲窗簾盒嘅位置，全部預留咗電動窗簾嘅。呢個咧就係保利朗悅172平方嘅一個細節位啦。保利朗悅172平方，啱啱我哋望完落嚟啦。唔知道大家咧對於豪宅嘅交樓標準嘅細節咧，了唔了解下？咁當然啦，大家可以約翻我哋過嚟現場去實地對比下嘅。因為咧，除咗保利朗悅有170幾方，市場上如果你揾啲大面積，都有好多樓盤可以同佢 combine 嘅。咁當然個情況有啲唔同嘅。咁大家有興趣可以揾翻 Andy 做一個了解。咁另外咧。
呢隻172平方比較 high 啊嘛，因為佢總價嘅話起碼要過400萬。但係如果你話，我係想揾個大面積，咁亦都唔需要咧去到即係170平方咁大嘅話，你可以揀翻保利朗悅139，講緊總價300萬以內有貨價。同樣嘅情況下，你需要大客廳嘅話，你可以拆咗一間房，同時拆咗間房之後，都係講緊2個套房一個客房啊嚇，咁亦都係可以做到呢個效果嘅。咁當然交樓嘅細節亦都會有少少分別，因為畢竟172平方係屬於樓王。咁如果你真係有興趣了解嘅，隨時聯絡 Andy，咁我哋亦都派車喺你屋企樓下接你哋過嚟現場考慮下啦。